常像太多，好消息有否聽過？聖誕節知不知有這一幕，在遠觀馬槽裏細小的一個，平靜裏誕生嬰孩是至寶，就是主耶穌。救世主這夜降生了，應君天使祥和，賜愛給你，亦賜給我。從前現在永遠他是王。聖誕節這佳音眾生等待，前斬心鎖被打開。願主的愛隨你終老，快逃學到主路。聖誕節知不知有這一幕，在遠古馬槽裏細小的一個，平靜裏誕生嬰孩是主，就是主耶穌。救世主這夜降生了，應君天使祥和，賜愛給你，亦賜給我。從前現在永遠他是王。聖誕節這佳音眾生等待，前冷心鎖被打開。願主的愛隨你終老，快同學，快同學，快同學救主路。救主嚟到，我哋一定要將佢點樣啊？傳播出去。我哋會傳到去出邊嘅高山裏面，OK？我哋一齊唱啊！攀山到各地傳送，高山深谷傳達四方。攀山到各地傳送，基督經已降臨。牧羊的細心守護，羊圈中極寧靜，在那漆黑的天際，星光光照這地。一陣啊！攀山到各地傳送，高山深谷傳達四方。攀山到各地傳送，基督經已降臨。同樣的戰驚恐懼，卻聽見眾讚聲，齊集讚美的天使，救主經已降臨。攀山到各地傳送，高山深谷傳達四方。攀山到各地傳送，基督經已降臨。平靜的躺於馬槽，主基督已降生，神願知世間救贖，賜福佳節永生。一齊攀山到各地傳送，高山深谷傳達四方。攀山到各地傳送，基督經已降臨。攀山到各地傳送，高山深谷傳達四方。攀山到各地傳送，基督經已降臨。基督經已降臨。大家好，上一次我哋喺度唱歌俾你聽係幾時啊？上個月節喎。感恩節咯。哦，咁樣子。啱冇幾耐啱啫喎，係咪？係係咪上次我哋香港我哋有咩香港小食嘅有邊個嚟咗啊？香港小小食嗰次，吃，耶！哇！嗰次有成10幾廿樣嘢食到攬住個肚啊！係啦，食完嗰啲小吃，仲要有 dinner 添係嘛？
係啦幾，正。個開頭話食唔少係已經飽㗎啦。係啦如果即係 dinner 嗰時成200幾人喺度排。係好似唔係好夠添啊！嗰日我哋。係有啲人話唔夠食添。係啦。誒，今日睇下今日有冇邊一個係第一次嚟嘅？舉手。哦，OK。誒，不如我哋問下先，你叫咩名啊舉定先。Andy。哦，Andy 係咪劉德華嗰隻？識鬧㗎。係，你問啦。係啦，仲有邊度啊？我知得嘅就會得個德哥，誒，一個 Andy，一個德哥，後面呢度有冇啊？哦，呢個，OK，呢一個係。Big Lee。哦，Big E 啊，Big Lee，哦，Big Lee，OK。Big E 成日同我哋表演嘅。哦，OK，呢個又係第一次嚟啊？你叫咩名啊？阿炳啊。哦，OK，我叫華仔。你好，我叫阿新啊。哦，阿新，OK，仲有冇啊？呢度有啊，有冇新人啊大家好，我嗌 Sarah。 ？Sarah，哦，OK。好。後邊咧？我係第一次嚟嘅，叫做碧雲啊，大家好。碧雲天啊，哦，碧雲天。碧雲姨。碧雲姨，OK。我呢度都有一位新朋友。OK。請問點稱呼你？姓梁嘅。哦，梁先生。哦，OK。歡迎歡迎。呢度仲有兩位嚇。誒，OK，好。好。大家好，我叫阿明嘅。阿明。歡迎，係啦，阿明。哦，有個靚女喺度 ，Tiffany。哦，OK。係，好，我哋歡迎佢哋，好你嗎？係開珠寶店嘅係咪啊？Tiffany。 OK。 OK。好。咁樣啊，首先問一問，今日知唔知我哋今晚嘅節目叫咩名？金色聖誕係點解啊？咩係金色聖誕？金色咩？係咯。金色嘅咯。金色梗唔係啦，我哋邊度係有諗過㗎嘛？我仲要你寫錯字添啊！唔係今日同埋昔日嘅聖誕，即係話，咦，今日嘅人嘅聖誕同埋舊時，你哋喺唔知喺邊度中國大陸或者香港啊，或者邊度地方嚟嘅聖誕係有啲咩唔同咧？就今晚就係研究下咁樣啫嚇。咁食飽飯，聖誕節係咪應該要送下禮物先啊？係。你中意啦。好，首先我問啲 IQ 題啊，千祈唔好嗌出嚟，舉手。要舉手啊！咁如果係我哋啲揸咪嘅姊妹啊。嗰啲我哋嚟咗教會嗰啲咧就唔起身同爭嘅。望一望啊！邊一個最快嚇 ？OK 嚇，準備啊！我講你哋望下嚇。OK，準備啊！第一條，有啲咩數目字咧，只係會升，但唔會跌嘅。數目字只會升，係唔會跌嘅。後邊。嗰個係咪新朋友嚟先？唔係。要講個名先。講名。股市啊，股票成日跌嘅。仲多個升。Karen。你哋想？零。唔係只有升。哦，你都係個數字個 number，OK，唔係 good try，但係差唔多啦。係有啲乜嘢數字係只會升係唔會跌嘅咧？嗰度有位係啦。年齡哇，咁都俾你估到嘅。好叻啊！嗱，譚詠麟就好易答嘅。係啊。OK，我哋有啲禮物俾你嚇。OK，嗱，準備第二條 IQ 嘅，今日食飽飯要用下個腦啊！嗱，第二條 IQ 嚇，你嘅右手係有啲乜嘢捉唔到嘅？你嘅右手有啲乜嘢係揸唔到嘅咧？右手咩啊？右手揸唔到右手。你咁都俾你諗到嘅？你太容易啦！你嗰啲 IQ 題，我哋啲人太聰明啦。其實佢係 IQ 8係嘛？下次 IQ 博士揾你做啊！右手係揸唔到右手嘅。OK， 好。OK， 好啦，嗱，頭先啱頒咗2個禮物啦，咁嚟緊嗰8份咧就要做功課喎。點做功課咧？
而家我陣間播一套短片，咁你又睇下入邊嚇。唔係。OK，我哋睇下，我哋睇下係咩先。我睇下先。係啊，啱啊。你啱定，你是對。OK。俾個嚇親我添。我哋特登刺激下阿華哥咧，等佢個腦喐下。係啊，其實咧我係好醒嘅。雖然係煮咗全日嘅嘢咧，但係都個腦都仲係清醒嘅。咁就嗱嚟緊咧，將會有8份禮物係派俾你哋嘅。咁但係而家有個 video 咧係播俾你睇。咁睇完之後咧，咁你要留意下喎，入邊講咩？陣間呢位小姐咧會問你8條問題，你答中咧就即刻攞禮物㗎啦。咁仲有喎，你睇清楚呢個video 嗰陣時候咧，呢個短片咧有啲穿崩嘢嘅喎，有啲係唔應該喺度嘅，又喺度嘅喎。OK， 咁你慢慢留意下啦。呢度。OK， 明白。聖靈藉住童貞女瑪利亞懷孕，唔知道當時嘅瑪利亞知唔知道其實佢將來個仔係全世界嘅君王呢？喺拿撒勒城住咗個好心嘅女仔瑪利亞，佢喺度祈禱，心入面好平安，準備同木匠約瑟結婚。約瑟知道瑪利亞有咗 BB， 心諗嚟諗去都唔知點算，低頭喺度諗嘢，成面都係煩惱。約瑟帶住瑪利嗰晚同小耶穌逃去埃及，神保守佢哋，令到佢哋安全遠離希律嘅威脅。Hello， 差啲瞓着覺添嘛。準備好未？可唔可以開翻啲時燈服嘅？要考下你哋啊！頭先有冇留意先？阿 Jeff， 你想答咩問題啊？我都未開始問。你睇下搶答，睇下舉手睇喺度先啊。哦，想睇下睇唔睇到先 ？OK， 好。OK， 你準備啊？留心咯喎。不如咁啦，今晚你都未介紹你叫乜名喎？我諗好多人都有冇人知佢識我叫咩名？嘅。乜水㗎嘛？乜水？我咪就係我唔係何金水啊！佢係比利亞其中一個組長，我叫做 Josephine。咁呢個咧就係比利亞嘅台柱咯，係條柱頂住嗰個。頂梁柱。係啦，呢個係 Teresa 係我太太。咁我小弟咧係叫做華仔，或者你哋叫我華哥都得嘅。阿華哥。好啦，繼續 Josephine 問問題。好，聽住咯喎，為何身為童女嘅瑪利亞會為人呢？OK， 好。呢度係啦，姊妹們。姊妹呢個係 Josephine 揸住啲咪。妹妹啊。全部都係我啲姊妹。開咪開咪。神係用神蹟，神係用神蹟。OK， 爭啲啲啦。好，阿 Jeff。聖靈懷孕啊！聖靈懷孕，有冇人俾 tips 你㗎？冇講人有啲懷疑，有啲水分喺度啊。係啦，我哋不如俾其他人試下好唔好啊？佢個答案另一邊嘅，其他人舉手啦。OK，tricks，他听天使的话，然后要去就是诞生一个小孩这样子。圣灵。对，圣灵。就是受那个圣灵的那个感孕这样子。圣灵感孕 ，OK， 對的。我擺明偏師 ，OK。OK， 好，留意第2條題目咯喎，天使叫約瑟幫瑪利亞肚入邊嘅 BB 改咩名咧？點解咧？哇 ，OK， 好，仲要點解咧？耶穌嘅耶穌點解？叫耶穌啱啊，但係點解啊？睇你有冇留
留心聽書。神嘅兒子可以帶因為佢會拯救世人。你 ，yes，哇！你真係好叻啊！真係。咪就係咯，抵比啦呢呢啲就學霸嚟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OK，好，第三條題目好容易嘅。係啊，好容易啊，預備啊，預備啊，我哋等陣講啊。耶攞咗禮物嗰啲留翻俾其他人好唔好啊？耶穌係喺邊一個地方出世嘅？ OK，嗰度啊，敘利亞、伯利恆。伯利恆係啱㗎係啦，OK，伯利恆。好 OK，跟住我哋第四條題目，會唔會太快啊？我快得滯，你哋太叻啦，答得。係。耶穌出世之後咧，約瑟用布包住佢，將佢放喺邊度啊？嗱，唔好叫喎，唔好講出嚟啊！你講出嚟。呢一度，馬槽係馬槽係啦，係馬槽，唔係馬塘，馬槽係啱嘅。唔係馬頭係馬槽嚇，係啱嘅。馬槽好長。好 OK，好。第五條，天使同一班咩人喺度講救主喺伯利恆出世咧？ OK，喺後邊個仔。等陣先，俾支咪我俾支咪佢大聲啲講，係啦。牧羊嘅人。哇！有聽書喎，好乖仔啊，聽書啊。OK，好犀利，好。第 Good job。遙遠東方嘅三位博士係跟住啲乜嘢東西可以揾到新生喎？耶穌嘅。OK，嗰度Grace 嗰台。呢度。係啱㗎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啊，星星啊，犀利啊！唔係嗰啲星星啊，天上嘅星星啊，星係啦。好。準備就緒啊！送咗啦 ，OK。係啦，送咗啦。第七題啦喎，三位博士獻上邊三樣禮物俾嗱，呢個難啲啊，三樣禮物啊。係啦，三樣。要講晒三樣㗎。三樣。嚇，你舉手問㗎。沒藥同黃金。啱，犀利。但係你哋知唔知黃金係同埋點解要送呢三樣嘅？有冇人知道黃金係咩嚟㗎？點解啊？點解要送呢三樣啊？呢財富。尊貴。尊貴。係對王嘅禮物。係啦，乳香係代表神嘅崇拜，同沒藥表達對耶穌嘅愛。呢個係冇獎品嘅，我自己加入去嘅。Sorry。OK。好，最後一題。好，8題。神派天使喺夢中同約瑟講嘢，叫約瑟帶瑪利亞同埋耶穌逃去邊個國家？香港。大陸游水。嗰邊嗰個。廣州。埃及。係啱㗎，好犀利啊 ！Good job。啲問題太易啦，定係佢哋太叻啊？佢哋太聰明啦。真係好有留心啊！你哋真係好乖啊！咁我哋再俾多次你哋睇多次好嗎？嚇！嗱，我哋仲有一啲嘢咧，穿崩係啦。頭先個 video 入邊咧有啲穿崩嘅，好搞笑㗎。唔應該喺2000幾年前發生嘅。有冇人諗到？睇到啲嘅舉手啊！有冇人睇到啲人咧穿崩係唔應該喺？各位朋友係咪弟弟嚟嘅？有啲咩穿崩啊？ microphone。個麥克風喎！真係犀利啦！冇錯啊！係啦 ，OK， 好。仲有咧？仲有乜嘢啊？仲有咧？嗰啲麥克風都俾你睇到，佢係咪好似我咁揸住？嚇？哦，有人講說背包。大聲啲喎！邊個舉手？你要舉手講。係啦。嗱，頭先你估咗啦嘛？估過嗰啲，我哋俾第二啲未有禮物嘅，俾啲機會係啦，你可以提隔離㗎。係啦。你可以提隔離㗎。舉手。
舉手舉手，要舉手喎，要舉手。佢哋收過禮物嗰啲就要。收過禮物嗰啲我哋 Jeff 啦，俾 Jeff 啦 Jeff 攞咗啦係嘛？冇啊，冇攞。冇攞到啊？哦 Jeff 啊，揀就夾。嗰啲絲帶包住啲禮物盒啊！哦，其實嗰個都係嘅，啱嘅。都啱可以嘅。俾有冇禮物俾佢？有有。最後一份，仲有一個嘅。仲有一個。剪完之後我就開估俾你睇嘅啦，我有。開估就冇禮物㗎啦。係啦，最後一個。有一樣。冇啊，留翻最後面抽㗎啦噃。咦？OK。Michael。個月亮。月亮。2000幾年前都有月亮嘅喎。已經做咗月亮啦喎，嗰時。喺一開始嘅時候係咯，做天做地嘅時候做咗。OK，咁開估啦，我最諗由翻先抽啦 ，OK，嗱開俾你睇下先啊。第一個。啊，2000幾年前會唔會有呢個床頭板同呢個枕頭咁正啊？係冇理由噶嘛，係咪先？嗱，下一個咧，咦呢個 LV 袋嚟嘅，呢個扣飲啊，2000幾年前有呢個 LV 袋冇可能嘅，同埋頭先嗰位哥哥仔咁喺度揸住個咪喺度講嘢啊，2000幾年前嘅喎，係咪？係啦 ，OK， 好。OK， 好，大家坐低先啊。好啦。咁我哋繼續。係咪好？大家好叻喎，我知道。大家好留心啊！咁要留心埋呢一首。你知唔知道耶穌喺2025年前出世嘅？而家全世界有195個國家都跟隨耶穌出世嚟計算今日嘅日子。大家諗下點解？2000年前的夜晚，耶稣降生在伯利恒，美好计划中，神已定下永恒的约。天父多么爱世人，赐下独生爱子
非常之好聽喎嚇。OK， 咁大家知唔知道嘅聖誕節係究竟係慶祝邊一個？舉手先嚇。慶祝邊個？慶祝耶穌誕生係嘛？咁耶穌誕生其實對我哋嚟講其實係神係有啲咩計劃咧？知唔知啊？神做咩事要做人啊？神做人咧，佢嘅目的咧係要尊重神啦，侍奉佢啦。神好想同你有一個好好嘅關係。聖經講：我們的主。6號咪唔該。我們的主，我們的上帝，你配得榮耀、尊貴、權柄，因為你創造了萬物，萬物因你的旨意被創造而存在。冇錯啦。咁人類咧係有咩啊？個個都有罪係嘛？邊個喺度講話？我一啲罪都冇嘅，有冇啊？平時有冇督下人哋背脊啊？講人哋閒話啊？或者係平時翻工有冇靜雞雞就偷懶啊？遲到翻工啊早走啊咁樣嗰啲啊，個個都有嘅。其實華哥細個都有嘅，都有一曳嘅，所以罪咧係個個人都有嘅。咁罪嘅工價係咩咧？因為世人都犯了罪，虧欠了上帝的榮耀。人咧係得罪咗神喎，得罪神嘅意思係咩？凡犯罪的，就是做違背律法的事，違背律法就是罪。嗱，好多時我哋做咗啲神唔想我哋做嘅嘢。我哋上2個月我哋係咪有睇過 video 講神點樣創造宇宙嗰陣時候咧？咁夏娃係咪食咗一個禁果啊？神嗌佢唔好食噶嘛，點解佢食啊？有冇人知點解佢想食？因為佢想同神一樣咁勁，係咪？所以咧佢就諗下，不如我食咗個禁果，我咪同你一樣咁威咯，係咪？做咩開創做乜嘢都得啦。所以咧人咧就係有呢一個罪性喺度。嗱，耶穌咧嚟代做咩啊？耶穌就係嗰條橋。嗱，我哋本應咧，如果係有罪咧，冇耶穌嘅話咧，我哋跌落去邊度啊？我哋死咗之後就永遠死亡㗎啦噃。但係耶穌嚟咗，耶穌就係呢條橋梁，搭咗呢條橋梁，俾我哋過去可以去到永生。所以耶穌係嚟到呢度做咩事啊？拯救我哋。佢係釘喺十字架裏面，流佢個寶血為我哋洗淨嘅罪，所以我哋先可以有永生。因為罪的工價乃是死，唯有上帝的恩賜在我們主耶穌基督裏乃是永生。基督為我哋付出嘅係佢攞佢嘅身釘喺十字架，流佢寶血。神派佢自己獨生嘅兒子耶穌嚟替我哋死，所以我哋先有呢個權利可以經過呢條橋去到永生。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的時候為我們死，上帝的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。嗱，咁當有耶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喺呢一邊有罪嘅就可以行過去嗰邊冇罪嘅，你可以得到永生。所以認識神有冇好處咧？有係嘛？至少有餐飯食下先啦，係咪？咁係啦，咁你哋啱知道信咗耶穌咧就有永生嘅。好，我而家咧就俾我哋喺台嗰上面嗰度咧，大家傾下偈，認識下對方，諗下舊時你點樣過聖誕，同而家有咩分別？今日認識咗神係究竟係有咩嚟呢個世界上係做乜嘢嘅 ？OK， 而家就俾你嘅時間可以同你個台長傾下偈，好嗎？呢位拯救我哋嘅和平之君耶穌，謙卑咁嚟到世界，出生喺卑微嘅馬槽裏。點解呢？
就係為咗愛。佢以人嘅樣式嚟到世上，為我哋嘅罪死喺十字架上，使我哋有永生嘅盼望。夜深，關注謙卑降臨，明亮夜星，光照期盼的心，仍有耶穌尊貴聖潔是王，把救出生這尊貴給予我。讓愛子耶穌降世都只因為愛，神讓愛子承擔重擔，心裏極平靜，感謝父親給我禮物似新生，基督降世因愛世界萬有。充滿滿地有恩典，有真理。平靜夜深，君主謙卑降臨，明亮夜星，光照期盼的心，連有耶穌尊貴聖潔是王，把救出生。我哋可以感謝我哋嘅父親啊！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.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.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
唱最後一首歌。呢個音樂要大聲啲嘅，好細歡啊！OK， 好，我哋開晒啲燈先啊。OK， 大家請坐。開心嘅時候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好快過，係啦，歡樂今宵。我哋啱先係時間，啱先係開始 warm up 咗啫係嘛？係。OK， 嗱，大家見到我哋呢班係比利亞嘅弟兄姊妹啦。我哋比利亞嘅弟兄姊妹咧，我哋請企起身好嘛？企起身俾我哋睇下我哋弟兄姊妹。企起身，我哋比利亞嘅弟兄姊妹。我哋呢班弟兄姊妹咧，搖下手先，個個咧，大家搖下手先嗱。個個咧都好活躍，個個都好希望侍奉神，將神嘅我哋咧個個都係咧為神工作嘅，所以咧好希望咧你哋同我哋一樣嚇。當然啦，你哋可能唔知，即係覺得我哋唔 hard sell 嚇，我哋唔 hard sell 耶穌基督。對咧，或者等緊嗰個筆嘅嘢。我哋咧OK，可以啦啊！不如我哋做一個祈禱先啦，好嘛？係啦。OK。好啦，我哋嚟個結束嘅祈禱先，好嘛 ？OK， 大家合埋隻眼 ，OK。係。慈悲父神嚟你面前，我哋獻上感謝，感謝神能夠俾到我哋今日咁多新朋友嚟到你嘅殿當中，有機會認識你，
有機會可以學習到神嗰陣時喺2025年前嘅時候係點樣係出世嘅。我哋又今日認識到神，知道神點樣可以俾我哋藉着神可以有機會，耶穌可以有機會可以有永生。希望藉着今晚嘅我哋可以將呢個小小嘅芽放咗喺佢哋嘅心裏面，等佢哋慢慢去學習多啲神，認識神你，等佢有機會有一日可以有永生，係做我哋比利亞族或者係做神嘅兒女。願神能夠可以繼續咁帶領住我哋今晚陣間翻屋企嘅時候，都有平安嘅腳步可以翻到屋企。如果聽朝係大家係有精神嘅，都可以嚟到我神嘅殿中嚟有呢個敬拜神。願神能夠帶領住我哋無論做任何嘢都係榮神益人嘅。願神能夠帶領住我哋今晚翻屋企平安。我哋咁揀呢個禱告奉賴主耶穌聖名祈求，Amen。OK， 攞甜品啦，好嗎？好啦，係啦。